大家好，是萬寶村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嚟個魚塘口岸啊，因為過咗關之後咧，踏出一步咧就已經有好多嘢食噶啦嘛。發覺咧最近咧多咗好多新嘢喎，尤其是咧喺呢個出口嘅左右兩邊都多咗好多新嘢。你嘅訂閱同點讚係俾我最好嘅鼓勵。出咗海關呢，就見到好多嘢食啦。咁呢度呢係2樓，咁呢同以前呢就一樣冇乜改變嘅。搭扶手電梯落去下邊呢，咁呢度左右兩條街呢，亦都係同以前一樣。入邊有好多燒味啊，又有茶餐廳啊，有粉麵啊，有啲小食啊，仲有間食雙皮奶噶嘛。咁但係轉去呢一邊呢，就發現咗有啲新嘢喎，有呢個炒貨啊，以前冇嘅。咁佢對面呢，就呢間都係新嘅，係一間烘焙店，就賣而家好受歡迎嘅產品。出咗嚟呢，右手邊呢度有一棟新嘅嘢喎，掛咗好多招牌。以前唔多覺眼有啊，叫做蘭亭國際。嗱，入到去呢係有眼鏡啦，亦都有甜品。嗱，呢間係食雙皮奶嘅口岸大樓都有，呢度就開多一間。咁口岸大樓嗰邊呢就全部都係鋪位啊。咁而呢一度呢，除咗鋪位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呢啲攤位嘅喎，睇下呢度齊乜嘢？原隻雪梨燉雪耳就22蚊一杯，隔離呢啲係椰子凍29蚊，呢啲係木瓜燉雪燕35蚊。呢啲係即食甜品。呢間芝士餅呢，好多人買返香港食嘅，而家喺度有一間就方便啦。見到後邊有 Burger King。隔離係麥當勞。咦，左手邊呢度有好多人喎，去八下先。原來呢度全場所有嘅嘢都係10蚊。嗱，呢個湯包10蚊，我就買咗1包。各式嘅藥材啊，仲有啲乾貨，全場都係10蚊。呢間呢就賣一啲芝士啊、榴蓮嘅凍嘅甜品同埋雪糕啊。隔離呢度呢度都有鵝貨嘅超市喎。呢度呢喺最旺嘅時間，即係大概4、5點或之後呢，係有勁多嘅試食啊。嗱，呢間食桃酥嘅咧，好多地方都有，呢度有得試食。我本人就覺得佢鬆得滯啊，即係好似空氣咁樣。但係佢9個9咁大盒都抵啦。呢間咧係賣冷萃壓榨嘅果汁，係特別嘅果汁。我哋仲有桃酥細，係咪鮮榨㗎？係鮮榨嘅，我哋果汁都係啦，唔加糖唔加水㗎。可唔可以試嗰個黃皮啊？好，可以試下。老細你好，唔該晒，呢度有一個杯仔，我手邊個黃皮嗰俾你咯。稍等一等。呢啲啊？係加大版，你好，你好。呢個係黃皮。咁嘅色嘅。係，我哋加咗蘋果嘅。加咗蘋果。唔加水，唔加糖。老細呢邊係話睇下，可以免費試飲。飲落去咧都幾順口啊，味道都係唔錯嘅。喉嚨唔舒服啊，喉唔舒服啊都可以嘅。嗱，我攞一個杯俾你啊，呢個叫唔同口味啊。幾錢一支啊？油甘子呢就係30，黃皮呢就係32嚟嘅，加大版西子。稍等下，呢個係油甘子啊。黃皮係。黃皮係嘛？因為我不嬲咧都唔係好中意油甘子呢個味道嘅。桃酥隔離就係象山酥丸啦，亦都係有啲試食，咁啊可以去試下啲新口味。
貓屎咖啡，呢個咖啡好貴㗎喎，既然有得試飲試下先。呢個呢係即沖嘅，飲落去呢，即係除咗咖啡味，仲有啲特別嘅味道啊。咁我自己就飲得唔係好慣啊。哎呀，行過呢度，老闆又俾咗粒墨魚丸俾我食，好大粒㗎喎，好慷慨啊！呢度係賣一啲海鮮丸嘅墨魚啊、蝦啊、魚丸咁樣，就係冇牛丸咯。食完啦，老闆仲俾多粒蝦丸我試啊！全部都係10蚊一紮。呢度除咗食啊，仲有靚靚嘅鮮花。隔離呢係廣東嘅糕點，見到拿馬拉糕10蚊3件，仲有乜糕乜糕都有。有幾間餐廳食水餃嘅，啫煲、火鍋，呢個燒味嘅冰室，同埋泰國菜。喺呢間水餃嘅右手邊呢，亦都有好多攤檔，當然亦都有好多試食啦。雞豆腐梨，點解係黑色㗎？皮係黑嘅，但係啲肉係白色嘅。好似食雪梨咁樣咯，都好爽甜嘅。但係最近睇咗呢個乜張蜜望，原來佢哋啲皮呢係揾熱水6個加咗工㗎。隔離呢度呢係石榴汁，就15蚊一杯。呢度呢就都係賣呢個油甘子汁啊。咁我油甘子我就麻麻地，我唔再試啦。隔離呢度我都有試食過呢啲脆片啊。呢間呢係咩葛根粉，又有得免費試飲啊！好快手俾咗杯我試啦，飲落去好啊，好有椰子味喎。咦，點解嘅？原來我飲白色呢杯呢係天然海底椰粉咁樣調配出嚟嘅，而呢啲呢先至係葛根粉。呢度有2樓嘅喎，咁上到嚟呢度就係彩耳啊、竹肉。咁見到有間都好大嘅酒樓啊，呢間係食粵菜㗎，有美甲啊、美睫。呢度呢有幾間係賣零售㗎，呢間係食椰子雞啦，隔離呢仲有間係食呢個酸菜魚嘅。返去口岸大樓啊，佢嘅左手邊呢，呢度有一間喜茶，以前都唔覺有嘅。跟住再沿住呢度行過去呢，見到有個街市喎，香蓮街市。入到嚟呢，呢個有個酒樓，咁而家仲裝修緊，就未開。街市隔離呢就有啲嘢食嘅，呢間呢就主要賣啲包啊，亦都有啲飯啊，其他嘅嘢食嘅。隔離就係潮汕牛雜。入個街市睇睇，首先就見到水果啦，橙啊，好多水果都有。咁隔離呢個9個9嘅菠蘿係咁大個，跟住見到紅卜卜嘅，呢啲係串茄，即係番茄啦。隔離係士多啤梨，呢邊就係蔬菜啦。蛋類米啊，隔離啲凍肉呢就只係得一個櫃，前面見到有豬肉，但係又見唔到嗰啲咩雞啊、魚啊、海鮮嗰啲。我其實感覺呢，呢個就唔係好似街市喎，似啲一個小超市咁樣呢。嗱，呢度就有啲乾貨，裝下米奇仔，
佢好似喺度瞓緊覺咁樣喎。佢米奇仔又中意行商場多啲，呢啲地方佢就瞌眼瞓啦。出咗街市呢，再向左邊行，前面呢度呢就有間新開嘅大排檔。雖然話係大排檔，但係佢係全室內喎。我覺得好似同普通餐廳差唔多啫。好啦，我見到嘅新嘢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就返去口岸大樓買返隻雞返屋企，就同阿米奇仔食晚餐。